題目嘅。香港1/3人係死於冠心病，咁其餘嗰1/3咧就係死於咩咧 cancer。後尾又即係因為傳染病嗰啲咧嘅比例就好低好低。咁所以如果搞掂冠心病咧，其實好多人個健康狀況都會好好多。不過好多人咧成日都會講，唔係驚死係驚點啊？係唔死得，不過自己唔健康行動不便咧，比死更難受，咁就慘啦嚇。咁香港嘅第2號殺手都同全世界嘅趨勢一樣嘅，全球計嘅每6秒咧就一個因為心腦血管疾病死亡嘅人，每6秒全球計。喺香港第1位都係 cancer， 第2位咧都係咩啊？都係心臟病嚇。心臟病咧好多時咧就好多人咧就淨係留意個心嚇，不過我哋淨係諗一樣嘢，如果你而家已經有冠狀動脈梗塞啦，即係嗰個問題出現咗，你估會唔會有其他血管都塞地咧？咁如果個醫生淨係同你講呢有問題就翻嚟通，你覺得呢樣嘢邏唔邏輯咧？唔邏輯嘅，同埋每次通完之後咧，佢都會花咗你個血管表面噶嘛。不過其實你自己而家 internet 好發達啦，係嘛？你自己上網睇啲數據最多通可能1年係嘛？後期通要半年，之後期個醫生話唔通得啦，話因為點啊？佢驚血管爆會好多問題出現，所以通咧，我哋通常係貨急救，即係你已經塞咗8-9成，逼不得已咪佢通咯。咁但係你話而家塞咗5成喺個界線嗰度有少少影響，有啲症狀，我等陣會講嘅。你可以揀其他方法，盡量將嗰個血管健康翻，佢就冇事因為其實好多心腦血管疾病咧，一開始咧係因為血管有事就影響個心臟，影響個腦甚至影響下肢會有呢啲問題出現嘅啦。先天性心臟病啦，譬如心漏嗰啲風濕性心臟病點衡量啊？記唔記得風濕係同咩有關嘛？自體免疫，你個免疫系統攻擊佢嗰個就係風濕性心臟病。風濕性係難醫嘅因為你個免疫系統癲咗咧，你要我哋嘅學説啦，譬如紅斑狼瘡點解會有啊？自體免疫病好多係紅斑狼瘡類風濕關節炎係嘛？多發性硬化症即攻擊構神經線，點解會有咧？好多就傳統醫學話唔知點解嘅，懷疑有隻病毒攻擊過你，touch咗你個系統，令到佢打自己咯。我哋嘅學説就覺得個污染好多18、20以嚟睇紅斑狼瘡嘅人咧，全部都係真膚當主食嘅，雪糕朱古力薯片有得外國讀緊書嘅。即係以前咧可能會有個保姆啦，咁後期自己夠18歲搬咗出嚟住啦，佢哋咧以呢個即食麵為主餐，好多都係咁嘅。咁佢到20零歲就有紅斑狼瘡，呢個係比較常見佢哋嘅飲食方法，所以我哋覺得咧自體免疫病包括風濕性心臟病係一個污染病，係一個中毒病，唯一嘅方法就係做排毒唔做排毒冇乜方法可以斷尾嘅。當然有冇聽過50湯啊？冇聽過，3550有冇聽過？再仲有冇啲中醫高手？50就係咩？混寧白術，跟住澤瀉豬苓50湯係換血㗎嘛？中大嘅做臨床係做換血嘅，話係對血癌有幫助，但係對呢啲咧個血癲咗，入邊啲白血球周圍打仗，50湯都好好嘅呢一個你哋可以自己做多啲搜集啦咁咧。你要不斷咁樣做換食淨係食生果啦，或者點淨係飲鹼性嘅水啦，身體啲垃圾就會抌出嚟嘅。點抌我等就會講多啲。個免疫系統咧乾淨咗啦，佢就唔會亂打仗。咁我哋做得多，我哋就會睇到嘅。譬如你個朋友嚟揾我哋，佢食4粒類固醇嘅，可能20 mg 佢就已經每粒5 mg 咁可能做完第一次咧，佢頭1個禮拜咧未亂食嘢咧，唔使食翻嘅，之後可能食翻1粒，你就知佢病情控制咗嘅。即係好易佢自己 monitor 到自己嘅，因為佢會發燒啦，佢會骨痛啦，佢會覺得個人咧好似成身啲肌肉咧唔係自己咁啦，佢會有好多症狀嘅。心瓣性心臟病就好明顯啦，心瓣問題。冠狀動脈心臟病呢個係最常見啦，就係呢個咩所謂嘅冠心病啦，就係個 aorta。咁有3條分支嘅，是但一條失咗都入呢個冠狀動脈心臟病嘅。咁常見嘅心臟病咧，除咗頭先講冠心病，最重要咧心律不正有冇聽過？咩人中意心律不正嘅？留意下。年紀大啦係嘛？年紀大咩病都易㗎，太闊啦。年紀大嗰輪啱啱大感冒完，佢就心律不正啦。嗰輪晚食白蘿蔔，佢就心律不正嘅。嗰輪個朋友好好買5行湯，記唔記得？台灣好出名幫你轉鹼性，佢醫 cancer 個5行湯咧，
又有咩我而家都數唔到啦，有紅蘿蔔係咪要個葉嘅咋？係白蘿蔔要個葉，苦瓜係嘛？苦瓜冇。係啦，即係其實咧，所有呢啲寒涼嘅啦，唔使一定 exactly 呢個方嘅，你第二個方都得嘅。你飲得多你就心律不正嘅啦，心律不正就係破氣，破氣就心律不正嘅啦。如果你發覺自己個心律不正唔係好嚴重，間中發作下，例如抽好重嘅嘢，例如女士喺經期期間出現呢啲係身體虛弱嘅症狀，你黨參北芪佢都會好翻。當然你唔好又去飲五青汁，跟住又黨參北芪係冇用嘅。所以會破氣涼嘅嘢你都唔食得嘅。跟住之後咧就整全托個體質，可能點啊？食啲好嘅營養素啊，食多啲抗氧化劑，個體質托高咗佢就唔翻轉頭，因為心律不正喺香港人係冇得醫㗎啦，一年嘅。咁所以又會嚟到我哋度啦。咁我發覺好多50零歲咧，乜嘢人最多心律不正嘅咧？就係突然間轉咗個飲食法。我啲朋友咧話我呢啲咧就係陰虛火旺，好燥熱啊，成日有口腔潰瘍，我就用五行湯用咗1個月。我有個女同學咧就同我差唔多大，都41歲到啦。咁咧佢就飲咗3個月五青汁減肥，肥就減到少少，不過最重要就係心律不正。咁跟住咧就因為佢超級陰虛火旺啊，佢嚟睇我嗰時咧生晒痱滋，夏天嚟嘅。黨參北芪不生痱滋食唔食得？食完瞓唔着咯，唔好食啦，係嘛？最簡單補氣又補到血嘅係咩嘢？氣血係一齊補噶嘛，係嘛？你有血就有氣，係嘛？就係 B12啊嘛。咁你就去 GNC 啦，唔使一定幫我陳學嘅 GNC 啦，即係萬寧嗰度買 B 集。B 集嘅 B12咧 B100係最高嘅，你就早午晚餐後食1至2粒。如果你不嬲過往發覺到你食 B 集會有好多反應嘅，例如會潮熱，例如會再生多啲飛滋，調轉噶嘛 B 集我哋醫飛滋噶嘛，但嗰啲人系統亂晒㗎啦。你就低度開始半粒，個氣上咗，個人會有氣有力啲㗎，去廁所都快啲。平時佢有便意嚟到咧，好耐都出唔到嚟嘅。食足夠嘅 B12咧，好快會逼到出嚟。有一次有個朋友問我，點解我哋男人去廁所咁快嘅咁樣？即係去大嘅，因為男人有氣。女士好多時冇咁好氣。呢個會係個分別咯。B12咧可以補到個氣嘅，對心律不正好有幫助嘅。咁另外就心臟發大啦，呢個最普遍係咩人啊？你個血壓一直都控制得好差。個心臟唔夠力嘅，慢慢佢退化，佢就會脹咗。即係你個血壓控制得好差。心臟衰竭啦，呢個好常見啦。呢個多數係出現咗咩咧？心絞痛咗好耐。心絞痛嘅原因係乜嘢？缺氧啊嘛，係嘛？個心好勤力㗎，一年365日咁多分鐘咁多秒鐘唔休息㗎喎，佢需要好多氧氣㗎喎。不過你塞咗入邊嘅血管，佢供氧出現問題，佢就點啊？揦住痛，最常見嘅離底丸聽過啦，啲揦住拎嗰個痛啫嘛，佢冇醫過病嘅。咁但係好多人就以為佢醫到病就唔做任何嘢啦。所以如果呢個年代咧，你去睇醫生咧，因為大家都明白而家資訊科技好發達，你問咗個醫生佢點醫你，你攞咗啲藥自己研究過，發覺佢係撳住你個病徵等你自己好嗰啲咧，有冇聽過？係我俾你食咗先，等佢自己好。但係你發覺你可能已經過咗18歲或者22歲，甚至係18加22、40歲嘅 double 咯，係嘛？咁你就會發覺到你身體轉化唔到，自己好唔到，你就要揾出路。我哋以前20零年前咧，發覺嗰啲藥廠咧，一份咧健康食品9份西藥嘅個業績，20年後咧調轉咗9份健康食品1份西藥。因為好多人去揾呢啲出路，希望自己可以好得翻。咁你可以喺呢方面留意下咯。當長期心絞痛啦、缺氧，個心臟咧開始點啊？頂唔到啦，就會出現心臟衰竭。呢啲問題咧都係全部有關聯嘅。咁但係咧動脈硬化呢樣嘢咧就避免到，你呢啲病都可以避免到嘅。第一，點解會高血壓？飲食係嘛？我哋不斷食好多即係高膽固醇啦，唔做運動啦，咁個身體咧不斷啲血管咧就被呢個氧化，令到佢個血管硬咗。原本係膠喉有彈性，我哋嘅血管變咗玻璃喉冇彈性。為咗搞掂成個微循環啦，個心泵大力啲，你就高血壓，明唔明啊？所以你攞得走黐住血管啲垃圾咧，咁就會好翻。
咁有冇人高血壓好得翻㗎？有。嗱，我有個病人嚟醫牛皮癬嘅肥大型，記唔記得牛皮癬係咩病啊？自體免疫攻擊皮膚，自體免疫病冇癬嘅，癬係乜嘢啊？香港腳真菌感染嘅癬，嗰個自體免疫病。咁我就教做換食啦，淨係食3個食7日啦。咁咧嗰個牛皮癬咧仲未甩晒，甩咗啲啦嚇，因為佢好多年啊嘛。但係佢血壓咧跌到去130以下，平時150。咁佢做幾次之後咧就去到120。咁但係啲人就會點啊？暴飲暴食啦，唔瞓覺啦，可能飲下酒啦，食下宵夜，去下飲啦。咁佢一高翻咧，佢做3日，佢就跌翻去120。當你個血管經常保持一個彈性同乾淨咧，佢個血壓咧就唔會飆升。如果你甩咗血壓藥，你又查下啦，血壓藥嘅副作用例如乜嘢？咳啦。我啲病人咧唔係因為想斷尾而用換食嘅，因為佢食親即係血壓藥佢都咳，佢冇得食，佢冇得食。咁佢就要避免自己因為高血壓嘅後遺症啦。咁所以咧，佢就學換食，令到自己咧保存喺一個咧彈性血管嘅狀態，個高血壓咧唔會出現咯。換食已經可以醫到高血壓嘅。換食最簡單你咪用食生果食7日生果平啦，揀啲咩梨啦、蘋果啦、火龍果啦，係嘛？大葉敏感嗰啲唔好食啦，大葉係咩？榴蓮啦、荔枝啦、龍眼啦。敏感係咩？芒果啦、士多啤梨啦、奇異果。當然電器係最準啦，但係大陸係咁樣咁你可以揀晒嗰啲做換食啦。咁但係唔使擔心喎，因為當你一食咧，你嘅消化用嘅能量咧多過嗰嚿生果俾你嘅，所以叫負卡路里。你都會每日食一個。呢個係好好嘅方法，全身嘅血管都會翻身嘅。我哋嘅膽固醇都會做咩康復嘅嘛。當你換食階段咧，你啲橙橙如果血管有事又唔好食啦，有個酸會令血管收縮㗎嘛。你啲蘋果你啲火龍果入邊嗰個脂肪有幾少啊？好少，唔係冇嘅，好少。到最後咧，佢唔能夠轉化成你身體要嘅荷爾蒙咧，佢就會抽晒血管嗰啲唔撚使嘅脂肪出嚟咧，做你嘅康復，因為佢驚你會死。咁所以就順便救埋嚟啦。呢個係最好醫高血壓嘅方法。咁有咩人唔用得㗎？不嬲電解質失衡嗰啲啊，成日話我暈入醫院，我唔係缺鉀就缺鈉，唔係缺鈉就缺鈣，有冇見過啲咁嘅朋友？佢個代謝好差嘅，嗰啲要睇住做，唔係唔做得，要睇住做。點睇住做咧？補到佢嗰輪正常水平先做。即係要調節翻佢咯。咁另外就糖尿病嗰啲人要睇住做。因為糖尿病嘅人咧，個血糖突然間一低，佢就暈咗嘅。咁撞傷咩受咗傷又冇嘛？咁呢啲方法咧都係好有效俾呢個高血壓嘅。中風咧就係腦入邊嘅血管出現爆裂或者阻塞，都係中風。你會爆多啲定塞多啲啊？佢塞住咗附近嗰啲區，咪冇營養，咁都會壞死啦。咁你個區係咩區？你咪説話區，咪説話有問題啦。係嘛？活動區咪手腳有問題，都係咁分嘅啫。包括血管一樣啦，就嗰區爆咗咯。但係發覺咧，塞血管嘅人咧係多過爆血管嘅，導致中風。所以證明通血管係幾重要。通血管係一個好重要嘅市場。特別咧，你細個跟父母啲飲食習慣啦，例如有冇人好中意食腩肉㗎？滷水鵝嘅。咁我係因為我潮州人我哋細個最中意跟爸爸去打冷咧，就點啊？好肥嘅，同埋因為我爸話佢以前細個喺廈冇得食㗎。我爸18歲嚟香港，跟住就28寸腰咯。咁到我有印象咧，我12歲佢40零歲嗰時，佢已經係41寸腰咯。已經係好大分別㗎。你最緊要就係睇埋你自己個飲食習慣，盡量配合咗落去咯。咁另外就係呢個下肢癱瘓啦，因為咧好多動物咧一失咗咧，你供營養咧，包括供血啦，落嘅下肢會有問題。所以你見到嗰啲人會鋸咗隻腳啦，除咗糖尿之外咧，個下肢都係因為下肢嘅動物失咗而令到佢唔能夠活動嘅。好多坐輪椅嘅老人家都係，所以你要避免呢啲病咧，一定就要學通血管啦。飽和脂肪衰啲啊，定係反式脂肪衰啲啊？反式脂肪衰啲，但係喺我哋香港咧，咁高卡路里嘅飲食習慣，包括糖分啦、精製澱粉質啦，係嘛？米啦同米粉啦，係嘛？其實應該係糙米先㗎嘛。
係嘛？做米紅米先揀米，跟住再揀米粉，越粗纖維嘅飲食係越恰當嘅。但因為我哋點啊？口感啊嘛，係嘛？你嗌碟菜粗啲都話伙計換過佢係咪啊？粗纖維我哋係唔好食㗎，所以會有咁嘅問題。有一個學説同你講係咩咧？你會最近都留意到嘅，佢話咧食飽和脂肪係冇問題嘅，包括飲咧飽和脂肪嘅油，例如係咩啊？椰油。橄欖油係不飽和，係不飽和係啦嚇。咁點呢個學説啱唔啱啊？佢話其實所有心血管係反式脂肪嘅，唔關椰油事嘅咁啊。呢個學説咧，如果喺埃塞俄比亞一啲冇得食嘅國家係啱，因為用得晒。但係我哋用唔晒咧，佢都照失嘅。所以我覺得香港咧就太冒險啦。所以你哋都唔好諗住我食植物性嘅飽和脂肪係冇好處。千祈唔好咁樣諗下。咁另外咧就係呢個嗱肉類啦，點解啲人話盡量少食呢個紅肉啊？例如豬肉嗰啲啊，因為佢嘅肥膏係夾雜咗喺肉類攞唔到出嚟㗎嘛。食雞一起咗個雞皮，嗰啲肥膏就冇咗。個原因係咁嘅啫。但係當然啦，都睇你點啊，食幾多啦，食幾多嘅問題啦。咁缺乏運動啦、壓力啦、暴食啦壓力轉做暴食咧，最重要係因為咩問題？係腦個血清素會高啲。你不斷食大量嘅碳水化合物咧，個腦嘅血清素一開心荷爾蒙會高啲。其實係一個咁嘅反制嚟嘅。有咩方法可以 block 咗佢，令到你突然間唔好食？你做大量運動啦，踩機啊、step 跑步啊，你一踩完咧，你個人咧就唔暴食。咁但係最重要咧，你唔好喺一個身體好低糖分嘅期間踩。咁第一容易暈啦，第二踩完都會緊暴食。即係以一個正常嘅狀態。咁呢個兒茶胺酚胺咧就係你越吸煙咧，佢入邊咧更加容易點啊？將啲紅血球同脂肪黐埋一齊喺個血管度咧，塞住個血管。所以吸煙咧，亦都係增加呢個心腦血管疾病嘅其中一個原因膽固醇過高啦肝咧自製1.5 gram 到啦不能超過呢個300 mg 啦蛋黃咧一隻已經2路啦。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睇你運唔運動。其實你運動嘅人咧個血管咧係唔會聚積嘅咁荷爾蒙嘅原料啦膽固醇，所以唔係一定係壞事嘅。但係你又想個荷爾蒙好，又唔想吸咁多膽固醇，應該行咩路線啊？行 omega 3啱嘛？行不飽和路線啦。好多女士啦，夏天來臨啦，搽好多防曬啦。第一次發覺唔曬都有啲斑走出嚟嘅，俗稱叫荷爾蒙斑啦，係嘛？有啲人嚟叫肝斑啦。點解成日兩樣嘢都互相講嘅？究竟肝斑定荷爾蒙斑？真正咧肝係微調荷爾蒙，知唔知啊？所以到最後咧個肝斑咧就即係荷爾蒙斑，就因為個荷爾蒙微調唔到，係個肝出事。所以其實兩隻嘢係一樣嘅。如果用嗰啲機器睇咧，睇翻面最簡單點樣分荷爾蒙斑同肝斑？呢個就好難分啊！但係點樣分雀斑同荷爾蒙啊？雀斑就係一粒粒獨立嘅但係荷爾蒙斑咧放喺有個網狀，中間好多連結嘅同埋荷爾蒙斑通常比較深層即係如果你用機器睇有咩方法最簡單淡斑嘅？第一抗氧化劑啦，咪白藜蘆醇嗰啲啦。食嗰啲都得啦，係搽噶啦食嘅咧就 omega 3增加個荷爾蒙自我調節功能其實你食大量 omega 3，你發覺個皮膚個斑亦都會淺啲嘅。心肌梗塞啦，就係心臟嘅肌肉壞死啦，因為冠狀動脈硬化狹窄啦，中斷血液嘅供應，通常之前就經歷嚴重嘅心絞痛咁所以如果你而家有心絞痛咧，你就知道咧。即係你已經係有呢個傾向啦。通常佢哋咧有機會係點咧？前邊痛、頸痛、背痛，突然間咧隻左手咧一個出口嗰啲點冇晒力咁佢哋咧呢個都係心肌梗塞嘅一啲症狀。高血壓啦內分泌神經性嘅啦，同情緒都有關嘅。呢啲嘢你要點啊？就自己學習減壓啦。但係傳統啦本態性嘅就係血管硬化啦，血黏度增加啦。乜嘢人嘅血黏度最高啊？肥膩飲食啦，係嘛？酸性飲食啦。你飲罐汽水咧，你飲罐可樂咧，攞一滴血出嚟喺個 dark film 度睇啲紅血球都黐埋一堆嘅，好似成日緊咁。用乜嘢可以打散佢啊？
鹼性嘅礦物質啦，即係可能鹼性水啦、抗氧化劑啦，同埋酵素。係啊，酵素係啊，係啦，抗氧化劑啦，係啊，抗氧化素啊。咁另外咧就呢個高血脂啦、酸性啦、水分不足啦紅血球易受破壞啦，都會令到個血特別甜嘅。嗱，有效補充劑啦如果你發覺咧嗰輪咧嘅牙齒非常之敏感，已經代表你缺鈣。有冇人中意食皮蛋嘅？皮蛋個鉛好高喎。你發覺食得皮蛋多一輪咧，集中能力可能會差咗，但係好明顯咧，你發覺啲牙會敏感啲。因為鉛咧會阻住你吸收鈣。有一次我朋友有部新機，有嗰啲 body check 㗎啦，唔使抽血嗰啲啦揸住支棒咁樣。我中意食皮蛋嘅。咁咧就佢 check 到我中咗鉛同埋呢個鈣缺乏咧，我話你個機係準嘅。因為我即係年紀開始大啦，我從來冇敏感牙齒。我喺今年就有過一段時間，就係我食最多皮蛋嗰段時間。我話你部機係準，係個維他命 C 咧就係做一個荷爾蒙嘅原料啦咁維他命 E 咧佢都有幫助。呢個荷爾蒙一增加咧，個壓力就會減少。而維他命 E 咧就係 D 方就好過 L 方。你睇個樽啦佢個樽有寫㗎佢哋小麥胚芽嘅天然生育醇咧就係維他命 E 嘅一種，佢係7種。D 方佢都嚟寫 D 方咯嗰個叫 Tocopherol T 字頭嘅 TRO 咯Tocopherol 就係嗰個生育醇嘅學名咯。呢啲都係對於成個即係呢個血各方面嘅質素好好嘅。EGCG 咧就係綠茶嘅一個提取物。好多人話同你講，你餐後飲綠茶咧血管同埋心臟會好，就係呢一個成分，就係 EGCG。有冇見過？最近有個病人嚟睇咧，就50歲，3年前咧做直腸檢查，因為佢全家咧直系親屬即係兄弟姊妹嗰啲啦，父母啦有嘅癌症都係腸癌。過咗50咧，通常就佢哋每年做一次咧。第一年咧鉗到10零粒，第二年18粒，第三年38粒，即係個 polyp 上個息肉。息肉咧就係最有機會病變成 cancer 嘅位置。最大機會嘅。EGCG 咧就係有臨床嘅一種植物營養素，可以將嗰個息肉減低嘅。就係呢個 EGCG。呢啲都係屬於supplement咯，又冇毒性係嘛？綠茶嘅提取物啫嘛。但係少部分人咧空肚食會胃寒嘅，胃頂胃脹嘅，你咪餐後食咯。西芹汁西芹汁最緊要係點啊？唔好雪凍佢，炸西芹汁。因為你飲幾日咧，你會發覺個人咧就可能胃頂胃脹。因為西芹本身都寒涼，你就雪凍佢喎，仲每日飲一杯喎。飲西芹汁降10零20度血壓係得嘅，但係壞咗個胃就冇胃。如果你個胃好渣，又要行西芹汁點啊？高血壓。餐後飲，飽肚飲，唔好雪凍佢。另外個方法我哋以前都用嘅，因為生機飲食係近年啲 cancer 好興嘅方法。每日淨係10杯菜汁唔食飯嘛，有冇聽過？10杯菜汁，生機飲食我喺華人嘅圈子，我發覺就好似冇咁 work 嘅，因為我哋華人個胃係冇咁勁嘅，我哋嘅消化功能冇咁勁。如果你一飲10杯嘅菜汁咧，好多人已經胃頂胃脹反胃咁咯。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飲咧，就點啊？搭住薑水飲菜汁，咁係最好。即係你揾杯薑水做咗喺度，唔好一次過飲晒佢個3杯之過，飲一啖劑低，飲一啖劑低。譬如夏天30幾度，出完兜去個圈做完嘢翻到嚟，係咪覺得好頸渴？就唔好一次過飲晒杯薑水，飲普通水先。薑水落嚟搭，咁咧你調翻個胃火，再飲呢啲菜汁。另外都好出名嘅就係松樹皮同菩提子啦，都係通血管第一，第二係幫助個血管壁生翻嚟，都係個氧化劑嘅一種。但係呢啲係比較早年咧，我嚟通血管嘅。另外就 EFA 啦，叫咩？仲要脂肪酸啦，佢幫助低密度脂蛋白減低，即係西血管嗰個；高密度脂蛋白增加，即係撳住低密度嗰個。會將啲好嘢增加，將啲壞嘢減少。呢個就係即係魚油入邊其中一個情況啦。另外就係日本納豆。如果叫你買原醃嗰啲咧，我訪問過，包括我自己都係食唔落嘅。係好難食嘅，而家好興製嘅，就製咗落粒膠囊度嘅，
咁你可以成日即係一日拍幾粒啦。咁另外咧就 Hilldin 有冇聽過？Hilldin 就係奇乸口水 ，leech 奇乸口水嚇。咁佢有通血管嘅功能嘅，你就諗下，如果你而家即係細個可能有冇人喺農村玩過？佢哋好易俾奇乸鉗住噶嘛，佢哋自己唔知㗎。咁個奇乸咧就會鉗住你不斷吸血，佢會慢慢脹大變深黑色嘅，即係其實係血嚟嘅啫隻奇乸。咁但係點解你隻腳嗰啲血管咁多血小板封唔住佢個口？就因為佢隻腳口水咧係會破血栓嘅，就係 Hilldin 日本仔咧當年就點咧？就揾個滾筒，就叫啲即係喺滾筒啦，就模仿咧就好似我哋皮膚咁嘅，嗰啲奇乸就啜住佢。咁跟住咧就唔知點樣凍一凍咧，嗰啲奇乸就縮埋一堆就跌晒落嚟咯。咁啲口水就喺隻滾筒度咯，就攞去洗，洗完就做嘢。係日本仔最先做嘅，大家全球周圍都做啦，包括我哋偉大嘅祖國中國，佢都會不斷即係做緊呢一樣嘢咯嚇。咁另外咧 Resveratrol 啦、巴黎露醇啦咁亦都有好多臨床咧喺幫助到點通血管啦、修補血管壁我會咁樣睇嘅。如果個人已經有冠心病，係咪都要揀一啲嘢咧去幫助點個血管修復？第一，第二就係通血管，因為佢中風嘅機會亦都會好高咁幾樣嘢一齊走咯吸煙嘅人咧就患呢個心肌梗塞嘅機會好高嘅。咁尼古丁咧，佢會影響到我哋一個叫自律神經，有冇聽過？交感係屬於咩？亢奮嘅嘛，打仗嗰個記唔記得？Fight and fight， 逃跑與打鬥嗰個另外副交感咧 ，rest and repair 兩個 R 休息與咩修補嘛。咁呢個就亢奮嗰個，所以血管會收縮，血壓會上升，動脈硬化嘅機會亦都增多。咁所以咧，冠心病咧係最多醫生叫你戒煙嘅。你糖尿病都冇咁多醫生叫你戒煙㗎，但係冠心病佢成日都會叫你戒煙。另外咧一氧化氮 CO 有冇聽過？以前咧有啲人喺車房入邊咧開咗架車咧，諗住透下冷氣啊，結果死咗㗎嘛，就係中咗 CO。CO 咧佢搶嗰個血紅蛋白嘅功能好高，佢令到你啲紅血蛋白搶唔到氧氣，所以最後你就缺氧而死。呢個死法咧就同燒炭差唔多，係啦，都係燒炭嗰個原理啦咁尼古丁加咖啡因咧，膽固醇好易上升嘅。咁但係萬一你有冇見過啲朋友同你講，喂，我食齋咁滯㗎咯，我菜都唔落油，我膽固醇都係高嘅。有冇見過啲咁嘅公公婆婆？個 key 喺邊度？即係個問題喺邊度？第一就係肝功能問題，因為肝係負責點將血入邊嘅膽固醇抽出嚟代謝成為膽汁嘅。咁如果係咧，你可以同佢增加個膽汁，佢血管嘅膽固醇就會跌㗎啦。咁點樣增加膽汁啊？你走去食肥膩嘢就大鑊啦，係咪？3千金油脂，即係佢晚同你講你肥咗，唔係我兩個 call 機啫，有冇啲咁嘅朋友？即係而家夏天啊嘛，人哋出件衫，你肥咗咁樣。咁其實咧就係嗰個3千金油脂嘅問題。咁你唔行得普通肥膩嘢嘅，你一定要行咩？行一啲不飽和脂肪，例如橄欖油，每朝起身飲2湯匙嘅橄欖油。係飲唔使煲嘅就咁飲。咁你如果咧用飲筒啜嗰啲好核突嘅個質感咁你就揾支匙羹抹乾淨個底，就倒1湯匙，塞去喉嚨定90度，咁樣唔過個脷啦，你就飲到啦。如果唔係，我諗你飲第一日就倒翻出嚟。咁就飲2個湯匙咁大膽。咁咧，你會發覺到咧，你嘅大便會黑啲嗰啲膽汁嚟。咁膽汁嘅膽鹽就係膽固醇做㗎，係個肝抽血嘅膽固醇做嘅。呢個係一個好降膽固醇嘅方法。你見到如果自然療法咧，鬼佬嗰啲佢好少識中藥㗎嘛。我教晒係華人，所以佢就好叻中藥，我哋就吸到少少咯。咁佢哋教你疏肝咧，就係橄欖油。疏肝即係你成日覺得咧個人咧好易勞氣頂住好想打人嗰啲咧，即係即係個肝火上揚咧，個人好鬼激動嗰啲咧，佢哋會有用呢啲方法咯。咁另外就近年香港好興嘅咩奶芥蒲公英嗰啲，亦都係佢哋好常見嘅一啲草藥啦，就幫助搞掂嘅肝嘅咁另外咧就避免自己高血壓啦因為會點大血管機會會好高啦糖尿病咧又係好常見會有呢個心腦血管疾病嘅。由於你一有糖尿病個數據咧喺10年內80%嘅人都會有心腦血管疾病，都係因為失血管
嗱，一個單位嘅脂肪係有130幾個 ATP 能量單位嘅，但係一個單位嘅糖咧得32，所以佢 shift 去嗰個脂肪儲存咧係更加容易儲存得多啲。咁所以你一支糖尿針咧，佢就好快就 shift 咗去咩？去做收血管嘅脂肪。所以如果個人同你講佢有呢個糖尿病食緊西藥嘅，你更加要教佢食咩？食抗氧化劑。記唔記得咧？我講糖尿病嗰堂教大家浸過一隻嘢㗎。醋蛋咧就係糖尿病嘅。咁但係另外有一個咧就加埋通血管嘅，就係呢個紅酒浸洋葱。就攞一支750ml 嘅紅酒啦，就切開呢個洋葱啦，因為等嗰啲洋葱素會滲出嚟啊嘛，就揾個 jar 係有一個罅仔嘅啦，就倒咗個750ml 嘅紅酒啦，就揼埋個洋葱落去啦，跟住吸住一落條罅仔，14日度咧啲酒精揮發晒㗎。咁入邊呢嚿嘢咧就俾嗰啲酒精咧抽咗嗰啲洋葱素出嚟，洋葱素咧係令到個胰島素敏感啲。咁而入邊剩低嘅紅酒素咧就係白藜蘆醇嘅其中一種，咁就幫助通血管。咁你知啦，我哋呢啲好熱誠㗎嘛，做自然療法唔係為咗淨係即係成唔成功，我哋乜鬼嘢都試下㗎嘛。咁我咧就好努力咁樣咧就浸咗都有14日啦，因為嗰陣味咧一切出嚟咧，成個廚房都係㗎啦。咁幸好我嗰輪冇同阿媽住，咪阿媽一定阻止我。咁跟住最後咧我就飲咗一啖就飲。個味道唔係好好飲，但係如果你病咧，就即係可以考慮。個味道就唔係好好飲，因為浸完之後嗰兜液體咧就我哋飲咯。早午晚1/3杯，你細個嗰啲杯仔喎，你大約50ml，早午晚50ml，下50ml，冇酒㗎啦，唔使擔心揮發晒。但係個味道就麻麻地咯。當然你哋嘅白藜蘆醇好食過多倍啦。咁但係呢啲都係民間會比較流行嘅，但係都係有料到嘅。好多時一用你個血糖都會降2度嘅。咁至於飲醋嗰個咧就用醋蛋咯，買啲最 cheap 嘅米醋，抌隻蛋落去，2日內嗰啲蛋殼咧就會溶晒。蛋殼係咩做㗎？係 calcium carbonate 啦，碳酸鈣啦。咁溶咗之後咧，嗰個就係醋酸鈣。因為你將啲碳酸鈣溶咗落個醋咪變咗醋酸鈣咯。醋酸鈣係一個鹼性飲品，同埋可以洗個胰臟嘅。咁好多人點解嗰個胰臟會做啲唔啱嘅胰島素出嚟咧？就係因為污染，就係因為污染。咁我哋好多時就會點樣做咧？就會直接咧就教佢做一啲換食。你發覺換食嗰時咧個血糖好多都唔掂嘅，空腹血糖換食嗰時。咁但係你發覺用呢啲方法咧？除咗換食之外，就係一個洗胰臟嘅方法，就係飲呢個醋蛋入邊剩低嗰啲醋。你浸咗2日，你揾唔到隻蛋嗰隻殼㗎啦。個溶晒嘅個蛋衣咧，你成隻夾上嚟嘅。咁我就冇煮過嚟食，我前啲學生就煮嚟食，佢話酸度係食唔到嘅，因為會吸咗啲醋喺入邊啦。咁呢2個方法亦都係對糖尿病好好嘅。咁但係至於呢個紅酒浸洋葱咧，最重要就係將佢嗰個紅酒素增加嚟減低佢咩失血管嘅機會。咁如果你有方法咧，不斷將個慢性病出現咗，你就好翻。你唔用西藥咧，你嘅身體咧會有其他病嘅機會會低咗好多。每日係每一杯醋大約200ml啦，就浸1隻蛋。早午晚飲晒1/3杯。係啦，即係嗱，你如果而家做10日嘅份量，你咪揾10隻杯咯。但係你唔使嘅，譬如你做3隻，飲完第1隻，咪用翻個杯又做第4日咯，咁啫嘛。咁呢啲方法你可以不斷咁樣試，對好多人都幫助好大嘅。係越浸洋葱啊嘛，其實係增加個洋葱素咯。最緊要個酒精得嘅咋，有酒精就抽到出嚟㗎。但係個功能唔同咯。養命酒係行提氣㗎嘛，即係譬如你心律不正嗰啲咪養命酒，個係行提氣㗎嘛，係嘛？咁但係你如果攞埋嗰啲洋葱素出嚟，佢對糖尿病咪好啲咯。洋葱素亦都對濕疹好嘅。
但係佢入邊其他成分會唔會過敏導致爆濕疹又唔知咯。所以太複雜嘅嘢就冇事啦，特別係嚴重嗰啲。洋葱素係撳住組織胺，令到佢唔會行嘅。類似我哋西藥嘅抗組織胺，就撳住佢唔會行。係啊，洋葱素係止痕咯，簡單嚟講叫止痕啊。點解咧？市面上有一隻咩6度37咧，係唔識，因為我冇用過。係啊，其實咧所有嘅37咧。因為我冇用過，我唔敢講。37咧係改善個血液循環咯。咁至於通唔通到咧，我真係唔知。係啊，最好揾啲人用過話翻俾我聽會好啲。因為其實咧嚟得我自己咧，因為我而家個姑娘咧就識咗我好多年嘅，即係幫我手執藥個姑娘。因為我以前去實習咧，嗰度咧佢都喺度嘅。咁但係咧佢就發覺我比較得意，佢話我乜嘢訂咗翻嚟咧，自己喺度搞下食下。有一啲可能我冇咁嘅症狀，我就俾啲最熟嘅朋友試下。我先，因為你知啦，俾得我哋嗰啲朋友咧都會講佢係 OK 噶嘛，如果唔係都唔敢介紹俾我哋啦。但係我哋唔覺得佢唔 OK，我只係想知道，咁虛弱嘅人食咗會唔會暈㗎？我哋咁壯會唔會即係200磅嗰啲會唔會唔夠力啊？需唔需要食多份啊？即係我哋都會試好多嘢。係啊，咁希望咧就即係自己掌握到個關鍵喺邊度咯。係啊。另外就肥胖啦，大家都知啦你肥嘅人咧，三酸甘油酯又偏高啦，係嘛？心血管嘅機會就會多咗啦，缺少運動啦壓力過大同埋精神緊張，年紀越大壓力越大咧，會中央肥胖，因為嗰個 cortisol 嘅咩腎上腺皮質醇咧係直接影響身體咧係攞保留脂肪嘅，即係喺古代咧，當你保留到脂肪代表乜嘢？你襟捱咯，明唔明啊？你去打仗啊，你喺古代啊，唔係日日有嘢食噶嘛，唔係周圍有餐廳噶嘛。你保留多啲脂肪，你餓幾日你係冇嘢。我有時笑啲拍檔，我話你而家增肥咧，你捱到1個月，我捱1個禮拜成日。如果而家幾方咁因為咧就係嗰個問題啦，所以壓力越大咧，就係一個緊張嘅狀態咧，你 tap 嘅脂肪會越多。咁點解做運動會對於即係嗰個情緒咁有功效啦？第一就係令到腦入邊一個開心荷爾蒙提升啦。第二就順便可以點啊？就幫助燃燒埋啲脂肪。所以如果緊張嘅人咧，最好就係做運動啦。家族遺傳咧，除咗體質之外咧 ，DNA 咧最重要係遺傳到生活習慣。你覺得你父母長大咧，你飲食習慣好多嘢好似佢。我有一次咧，即係同一個小朋友3歲咧慶祝生日啦。佢就望住個蛋糕喎，啲小朋友見到蛋糕開心噶嘛，見到有蠟燭就會吹熄佢噶嘛，小朋友。嚟吹完個蠟燭好開心啦咁樣，跟住我哋切個蛋糕俾佢食啦。跟住佢話：我唔食蛋糕，就因為佢爸爸唔食。但係佢切蛋糕係好開心噶喎，嗱佢唔係為咗食，佢為咗切嘅啫。係啊，就係因為係遺傳有食習慣，我哋自己都係啦，係嘛？係啊，我好中意食肥膩嘢嘅，因為我爸爸好中意食肥膩嘢。呢一個亦都好常見啦另外培養良好嘅飲食習慣啦高糖分高脂嘅一定少食，白糖最後都係轉咗成脂肪嚟嘅。你有冇發覺飲汽水咧係肥得好快？係啊，因為佢去7粒方糖啦有冇聽過將啲腎石排出嚟有好多中藥嘅方劑㗎嘛？有個方劑咧就唔使咁複雜嘅，就係朝頭早空肚就食1磅蘆筍，烚熟佢啦。蘆筍可以黐垃圾，你發覺食咗蘆筍啲小便臭啲嘅，你留意下。跟住就開咗7罐可樂，唔使雪凍走晒啲氣，隔1晚。跟住就盡量2個字內飲1罐咧，過2鐘頭飲晒佢。係啦，你就會發覺到咧，有啲人啲腎石細嗰啲會溶咗排到出嚟。係啦，但係最大嘅問題，因為佢7粒方糖，我個病人嗰日做完，佢話痛嘅位已經唔同咗，即係佢 feel 到係喐咗。但係最重要係乜嘢？佢啲痰多到嚇死你。佢好多痰啊！今日我話你飲咗7罐，佢叫佢 complete 唔到6罐啦，6、7、42粒方可樂啊！因為單一曲都唔得㗎，係啊，因為呢啲係人哋傳落嚟係 work 嘅，我哋記住去用啫。係啦，其實係個檸檬酸啊，其實係個檸檬酸先出聲啫。但我覺得就應該有磷酸問題。因為我試過咧計過個份量咧，我買檸檬酸啊，俾一個好熟嘅朋友試啊，佢一啲都喐唔到。
係啊，所以應該唔係淨係檸檬酸嘅，因為有多時你知道古方好難解釋俾你聽㗎嘛。咁我哋就抽絲剝繭入邊邊樣嘢覺得咧會唔會買到嘢取替咧？咁佢哋就講俾我聽係呢個檸檬酸嚇。咁但係我買嗰個檸檬酸開俾人係唔得嘅，係啊。咁所以要分析下嚇。咁不吸煙頭先講過啦嚇，不咬嘢啦嚇，身體容易點啊修復啦嚇。減下旅行啦嚇，減少喝酒，因為飲酒又肥得好快中性脂肪會上升啦，即係嗰啲三酸甘油酯另外就呢個動脈硬化機會增加啦。不用蛋做早餐啦，因為好多人唔做運動啦，係嘛？佢做出嚟嗰個膽固醇已經好足夠啦咁咯少鹽餐前啦避免點啊立高嗰個血入邊咧個血壓咧會提升啦奶茶唔用白砂糖啦，用乜嘢？用有礦物嘅蔗糖啦盡量減少啦有咩糖係而家最興又冇任何副作用嘅？就係沙洛糖。沙洛糖係白蟻先有嗰種酵素消化嘅啫。我哋食咧好似白砂糖咁嘅咋，但係個味就冇白砂糖咁甜，但係個樣一模一樣嘅。你一食咧，佢去到條腸度咧，由於佢嘅分子團咧係偏大嘅，佢有少少幫你輕瀉嘅功能。沙洛糖即 exactly 係沙洛糖嘅廣告嗰隻成分咯。當然唔係叫你落埋香口膠落去飲檸檬茶你有一半嗰啲粉賣嘅。咁我癌症嗰啲病人，我全部叫佢買晒沙洛糖，直出直入㗎，唔會吸收。白糖係最酸嘅食物，白糖亦都係 cancer 主要嘅食物。cancer 咪會做 PET scan 嘅正電子掃描嘅，打個支顯影劑入邊大部分都係糖水嘅。咁你個 cancer 個新陳代謝加快，一做個 scan 咪會見到紅波波、橙波波就會睇到一粒粒嗰啲。咁所以就白砂糖就一定要戒啦，對 cancer 病，控制血壓啦，同埋糖尿病啦控制體重啦預防過肥啦。其實肥胖同 cancer 點解有咁有關係？因為 cancer 係食翻嚟㗎嘛，你有冇聽過？食翻嚟㗎嘛，係啊。嗱，假設你而家食隻雞，隻雞有殘留激素嘅，就會沉澱係咩？脂肪。咁你越食得多，就越食得嗰啲脂肪入身體，你會肥，同埋你身體嘅激素又容易俾佢影響到個荷爾蒙受體產生病變啦。係啊，好多都係食翻嚟嘅，係啊。咁就呢個保持心情輕鬆啦，避免過度緊張，維持正常及有規律生活啦。保持適量嘅休息啦定期進行身體檢查啦。帶氧有氧而適量嘅運動，因為有氧運動咧對於荷爾蒙系統係好啲。咁另外就建立穩定嘅金錢同家庭關係，呢個代表乜嘢？一個平衡嘅心態。係啦。咁有咩問題可以代朋友問啊？其實冇嘅，殺熟佢1磅咁食晒佢，跟住就飲個7罐可樂啫。係，你當年買咗有機咪有機。我唔記得咗個學名咩啦，你打 Aperitus 你跟住打 Detox 佢會有個成分彈出嚟咧，佢會同你吸咗好多垃圾嘅。係啦，總之放晒啲氣佢咯，盡量2個字落一罐乾糧中要飲晒。唔好煲，因為盡量跟古方。唔好傳，佢會溶細咗咧，喺個尿道屙翻出嚟啦。係啊，唔係腎啊嘛，唔係膽啊嘛，係腎啊嘛，梗係會啦，特別男人會痛啊嘛，女人個尿道短啲會好啲咯，通常都屙到出嚟，暫時我處理過嗰啲都屙到出嚟嘅。如果太大粒咧，根本佢就未用到夠細，佢就落唔到落個膀胱。因為我用癌症病人唔可以食糖啦，咁但係西醫開好多嗰啲營養奶粉咧，都好多糖嘅。嗰罐嘢叫咩名？Intact總之間廠都有，隻牌子都有。咁變咗可以用咩替代咧？如果rice protein 咯。rice protein 米蛋白。係粉嚟嘅。分嚟個，rice protein 好高營養，但係錳原好低同埋冇糖。
有㗎有。100年係啊有。糖尿病人咧就應該係少食糖同埋澱粉質啦。係。咁如果佢轉食呢個水果餐，但係水果都有果糖嘅。係。咁佢應該係點做？因為佢負卡路里嘛，記唔記得？因為佢俾你嘅熱量都唔夠你消化佢用，所以你都會用得晒全部咯，唔會累積喺身體。係啊，咁但係你可以揀啲咩咧？揀啲冇咁甜嘅生果，唔好揀香蕉，揀大蕉，即係全部係咁嘅原理就得。係啊，因為我哋好多國內嘅病人咧，佢唔係真係成日翻嚟覆診嘅。咁佢去到某啲界線啦，佢話：喂，我個血糖已經高過7點幾咯喎，我血壓高過140咯喎，但我而家唔翻香港喎，我可以點做咧？好多就喺上面做換食。係啊，其實另外選擇就係用菜汁，菜汁，但係唔飽點啊？因為要唔飽嘅狀態咧，你先會將身體啲垃圾排出嚟。因為你一飽咧嘅個狀態咧，身體就唔會將嗰啲脂肪、蛋白質咧抽出嚟當營養，咁自然解唔到入邊啲垃圾咯。係啊，咁所以我哋通常就係以一個唔飽嘅狀態，但係縱使你飲20杯菜汁，你都會肚餓。但係你不斷有嘢過口，你會頂到。但係如果用舊式嗰個淨係飲水咧，就好多人都頂唔到。同埋菜汁高鹼啊嘛，菜汁係好過生果。一定係生榨汁，係啊，生菜有白菜有咩菜？通常咧越多品種係越好嘅，但係有一個問題係咩咧？如果你跟古方，即係你上網去睇翻啦，洋葱、蒜頭係幫助你乜嘢？免疫同埋幫助你殺寄生蟲啊嘛。但係你落咗打完你飲唔到，第一乸胃，第二好易嘔。係啊，所以你揾啲大路啲嘅咯，係嘛？譬如頭先西芹啦、蘆筍啦，揀啲大路啲嘅，係啊。嗱，Super Green 咧就即係香港好多個牌子都係出好多綠色嘅粉啦。咁我哋個人用開嗰啲咧就菜係少部分，譬如就咩綠棗、螺旋棗、大麥草、小麥草、紅菜頭。係因為嗰啲係勁高鹼咧，但係記住，如果佢有濕疹咧。佢不嬲個皮膚好易痕、好易漏水嗰啲人咧，就唔好一開始用 Super Green 啦，因為一用咧佢即刻喺皮膚度漏水。你要屙到佢咧個系統慣咗大小便走啦，唔好喺皮膚排毒。濕疹係皮膚排毒嘅。係。嗱，你應該將嗰個大小便系統調咗先。你對眼乾唔乾嘅？係啊，你係肝火，但係你係肝火導致嘅排便不暢。係啊，咁所以你應該就冚熄個肝火，咁等個大便清潔翻啦。咁你再轉高鹼呢個系統就唔會塞住咗。係啊，就係清肝火，係啊。B12比較補血咯，B 雜咧都對肝好嘅，但係如果你清肝火咧，最好你係行草藥喎，行草藥喎。係係。真係全部偏僻嘅嘢都係減少，對身體有冇咩即係特別？嗱，其實咁樣睇。你針對咩毛病最緊要？嗱，如果你個骨質本身唔好，你要加一個整全嘅礦物質。整全嘅礦物質會包括有咩？boron 啦，boron 嘅咩？硼係嘛？呢啲都係骨入邊嘅一啲物質嚟㗎嘛。咁呢啲咧係入咗酸嘅。但係如果你係骨質疏鬆咧，即係我成日都講啦，嗱，呢度有一個 pulley， 有個嗰啲叫咩？人哋有嚿青苔咧，呢度有個碌拉嗰啲 pulley咧叫乜嘢？即係吊環嗰啲啦嚇。如果咧我一橛繩係用金線，跟住一條繩係用魚絲，一橛繩係用紙，縱使我前面嗰啲幾堅硬，有晒銅線，我紙嗰橛都會斷嘅，啱唔啱啊？其實咧骨質就係咁咯。如果你真係行到高鹼，而你係有骨質問題嘅話咧，你最好行一個整全嘅礦物質，唔好理佢酸鹼。
係啦，咁就會對於嗰個病人着數啲咯。所以任何病咧，你都問咗佢，即係我哋都見好多，譬如我哋見一啲病人，佢抽離嗰啲健康食品咧，2個菲傭都攞唔晒，40幾支。但係呢啲我使唔使繼續食啊？呢隻好唔好啊？我朋友話帶俾你睇，幫我計好啲喎咁啊。咁所以我第一樣嘢我會問你嘅目的係咩先？你目的淨係咩？望落容光煥發啲，你就行咩啊？行補血啦、抗氧啦、排毒啦，係嘛？荷爾蒙咪算咯，你唔好搞其他嘢啦，係嘛？即係最緊要個人嘅目的係咩咧？有啲嚟到就話唔係啊，我全家咧個腦都好易有事嘅，唔係小腦萎縮咧就老人痴呆，所以咧我就好驚個腦有事，所以你就行咩啊？補腦啦、排重金屬啦，將所有會塞毛孔嘅 ALA 嘅洗頭水抌晒佢啦。即係你要話俾佢聽，其實佢想點咯？係啊，咁跟住之後，因為你所有塞毛孔嘅洗頭水都會導致你個頭皮中晒重金屬而排唔到出嚟嘅。啊，嗰個叫咩 ？Sodium selenium sulfate 係咪 ？SLS 啊，SLS 啊，即係呢個係起步劑嚟嘅，石油副產品嚟嘅。但係最大問題佢會塞住佢咯。啊，甚至我叫啲紅斑狼瘡病人咧，佢做斷食抌垃圾嗰時，佢全身都發臭噶嘛。大家有冇做過？嗱，飲水嘅斷食咧係辛苦但係好有效，但係要身體好先做得。你太過弱唔好做啦，一做完你啲眼袋會跌晒出嚟。我有個朋友97年香港小姐，無端走去聽個朋友講做咗10日，一見到我話你而家個年紀望落去大過我啦。佢應該細我幾年嘅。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佢寒底啊，不嬲又唔係食好多濕甜品啊，結果係點啊？佢一排連僅有嘅好嘢都排埋出嚟。我話你行下生果先啦，使乜咁激啫？因為你純飲水咧，48小時內個血糖冇晒，身體會救你。腦入邊有個荷爾蒙咧，就係令到你自己點啊？係一個非常之有自信心啊，非常之會轉換能量嘅荷爾蒙嚟嘅。佢就會咧攞晒你身體啲脂肪同蛋白質，就出嚟轉能量。你身體大家都見過有啲女士有啲蜂巢脂肪嘅咧，全部都係咩化學物質嚟噶嘛 ，chemical 嚟噶嘛。一拆散嗰時咧，佢喺皮膚、大小便、口氣全部都好臭嘅。48個鐘頭後就係㗎啦。嗰段時間咧，佢就高速身體抌垃圾。大約做7日咯，但係過咗3日之後，因為嗰個 endorphin 啊，腦內個荷爾蒙提升，你唔肚餓㗎啦，所以啲病人咧話可唔可以做到14日？有一個話可唔可以做到21日咯？叫我哋打電話去追蹤佢。因為佢哋好多做呢啲都係紅斑狼瘡啊，紅斑狼瘡就食類固醇，食類固醇會點啊？包面啦，係嘛？就好多脂肪。佢做完發覺，咦？點解自己後生翻靚翻嘅？佢唔想停。就繼續淨係飲水咯，咩都唔食。厭食症咧，其實同一個高營養低熱量嗰個關鍵咧係爭少少嘅。如果佢而家上身地土，佢揀好高營養、好低熱量嘅嘢，佢唔會厭食症嘅。例如乜嘢？唔好食嗰啲咪高營養低熱量咯，係嘛？螺旋藻啊，小麥草、大麥草啊，嗰啲咪高營養低熱量。係啊。另外有咩係高熱量低營養？白糖咯，係嘛？雪糕咯，薯條咯，係嘛？如果你係揀呢個高營養低熱量，就唔會輸佢一個負面嘅腦信息。但係因為你啲娛樂圈咧要超瘦㗎嘛，16:9嗰部電視機咧，其實你個見真人都瘦到死嘅，但係個電視機一拉就拉到好闊咯。如果天生變細嗰啲就瘦啲咯。所以你一定要就教佢哋揀高熱量，唔係高營養低熱量，係高營養低熱量。我想請問下你，因為一啲先天性嘅高膽固醇，咁其實我自己係有呢個問題嘅，咁日都好高，都係要食緊啲西藥嘅。咁我想請問，如果係頭先你講有即係橄欖油啦，即係之後盡開飲，即係到空肚嗰陣時啦，飲完半個鐘頭先食早餐。OK。咁除咗呢個之外，因為我都用法力路順呢個咧，即係我試用2包一日，都完全冇反應。冇反應，因為佢主要係幫助你個血管壁，令到你唔會因為呢個高膽固醇而將來咁容易有栓塞嘅。有緊塞嘅嚇。但係最重要咧，你有幾樣嘢要做嘅。第一咧，所謂嘅先天性咧，其實咧係冇乜特別嘅原因嘅。可能你係代謝功能冇人哋咁好。啱唔啱啊？
即係你話我有做錯啲咩？應該冇做錯啲咩啊？係咪？我有咁有常識。咁你幾樣嘢留意？第一就每日嘅 input 啦，每日嘅食物嘅質素啦。你可以餐前食一嚿纖維 pectin 啊 ，PECTI 啊，呢啲 internet 買到嘅 pectin 就係嗰啲生果入邊嗰啲一粒粒嗰啲仔嚟嘅，即係嗰啲橙啊、檸檬入邊一粒粒嗰啲嘢嚟嘅。咁呢啲 pectin 咧，餐前食咗落去咧，佢就吸咗你個餐啲油。咁另外佢就會吸埋你啲膽汁。咁所以咧，你嗰餐嘅油分少咗，自然即係嗰個三酸甘油脂膽固醇都會低啲啦。第二就因為佢同你排埋嗰啲膽汁啊，咁令到你個血入邊嘅膽固醇又會抽咗落個肝嚟做膽汁，所有血嘅膽固醇一齊跌啦。啊，咁跟住就行肝功能，因為所有轉化過程都係個肝話事，咁你就行轉化功能咯。咁另外就行B 集。葉酸啊，有好多嘅 B 集咧，都幫助身體咧個 homocysteine 記唔記得轉化膽固醇嗰嚿嘢啊，佢都幫助 block 住佢成個過程。你用幾招咯？咁所有抗衰老咧，抗氧化嘅嘢都食啲。咁你睇3個月跌到幾多？你過唔過6啊？過膽固醇7。哦，過嚇。不過而家食緊藥，其實佢想我加重。我以前唔加亦都可能，因為我而家同埋過咗拉去到6，食緊藥都會明白。嗱，不過其實我老實咧，膽固醇高咧1-2年會有咩啊？係講10年、20年之後你有機會有咁嘅病。咁所以其實你而家趁後生就掌握一個技術去控制佢咯，同埋你係留意下膽固醇嘅藥物嘅副作用，例如對豬肝啊、腎啊咁，盡量甩到佢轉咗非西藥就最好。仲有好多方法嘅，你做樣試啦。朝頭早飲啲橄欖油先啦，餐前食啲纖維黐住嗰啲膽汁，同埋黐住嗰餐嗰啲肥嘅嘢先啦。跟住就食啲乾嘅草藥啦。頭先講咩 pectin 嗰啲係咪放假人啊？internet 有嘅 pectin PECTI 嘅，係啊。我俾個 cat 姐食咗啲。係。其實飛蚊咧，高達係嗰個水防體啊，唔夠脹啊，佢折疊咗，係啊。咁補眼係會好啲，補眼係會好嘅。第二係咩？清肝火，你基本上行藍莓啊嗰啲都得嘅，抗氧化劑都會好嘅，係啊，抗氧化劑都會好嘅。咁但係咧最重要就係如果已經去到高達咧，有一啲叉電嘅儀器咧係俾一隻眼度嘅，佢就會將你個眼功能改善。眼係行肝啦，所有肝嘅草藥，特別係肝火、瀉肝火嘅草藥，行呢一邊，跟住行一啲眼嘅營養素百利魯醇都得，因為佢都搞掂個微循環啊嘛。咁跟住就係藍莓啦、lutein 啦、葉黃素嗰啲。咁跟住我哋會加部機喺度同佢電咯，令到個眼功能提升。冇嘢做嘅，冇嘢做嘅，係啊，冇嘢做嘅，真係係啊。總之你越改善到個眼嘅血液循環咧，佢就越好。其實佢係一個charge up 嗰個細胞，令到個細胞嘅電位靚啲，所以嗰個傳導咪好啲咯。咁你嗰個器官就會強啲。有，但係通常我哋呢啲醫生先用，其他人有少人先。第一你要翻歐佢咧，開始尿得密嗰輪發生過咩事？但係佢 sure 佢係有尿屙而屙啊，但係佢瞓下覺賴咗出嚟。係嗱，通常咧細個咧俾人蝦啊，即係好多恐懼嘅小朋友咧就好易賴尿。咁如果撇開心因嗰度，即係我哋啲問卷俾佢做嘅，做咗就揾出一隻藥俾佢食，就係調節心因嘅。咁另外就係行補腎咩嘢？白果就舊式啦，白果加呢個曱甴啊嘛，係啊，加啲曱甴，係啊，要嘅蛋白質行補腎。我哋通常開啲草藥俾佢補腎，
係啊，同埋佢會唔會呢嚿嘢特別突嘅？呢嚿嘢要凹㗎嘛，佢會唔會特別突㗎？都凹嘅係嘛？因為有啲人咧係呢個 L45啊，要將呢啲位係掌管前邊嗰抽 organ 㗎嘛，佢就移咗位壓住啲神經線，所以佢個傳導好差。即係明明咧佢應該引導嘅，但係佢傳導唔到，咪引唔到。咁我哋就擺翻呢一嚿嘢咯。第一可以嚟揾我，第二係咩咧？其實如果隻醫咧，佢都識搞呢一嚿嘢嘅。你擺翻正佢，跟住咧就揾一啲咧就非太熱氣，因為小朋友唔可以補得太勁，淨係補腎嘅。咁睇補咗之後咧，就加埋一啲溫熱。其實呢度溫熱都會對於腎好好嘅。有啲儀器咧，我哋調節呢個溫熱，佢個腎功能一上咗，佢就引到你。呢邊唔難搞，心因嗰啲先難搞。補腎。如果你喺坊間咪龍尾地黃丸，即係你當真係明顯，因為我驚佢食合桃咧，食到生晒飛滋都未得啊！食腰果食到啲飛滋咁爆晒咁瘡都未得啊！龍尾地黃丸咯，坊間龍尾地黃丸，佢幾多歲啊？有冇18歲啊？大過咗嘛？係嘛？係啊，所以要男士女士啊？女仔常見啲，因為女仔容易腎虛。係啊，超級腎虛啊！我估喺呢嚿嘢有事，我估喺呢嚿嘢有事，係。便秘成因5大啦，第一頭先我講去得唔好嘅係肝火。如果今日食完咖喱，聽日即刻去唔到；今日燒完嘢食韓國燒烤，聽日即刻去唔到；一食熱氣嘢就去唔到；一夜晚唔瞓覺打通宵麻雀又去唔到，呢啲係肝火。肝火便秘咧，你就瀉肝火，佢就會好翻㗎啦。第二就係自律神經失調，所謂緊張。所謂緊張咩咧？我今日有 presentation，我就去唔到大便㗎啦。我今日去咗旅行個環境唔熟悉喎，好恐懼喎，又去唔到大便。呢個要調節自律神經啊。咁跟住仲有係咩咧？就唔夠氣啦，有便意喎，到咯喎，去廁所屙唔出嘅咁。特別係咩人會有啊？大感冒之後咯，經期期間個身體好虛弱咯，老人家公公婆婆啊，嗰啲成日都唔夠氣嘅啊。跟住第4日係咩啊？重重金屬嘅，譬如可樂個罐入邊好多鋁離子嘅，曾經俾人投訴過超標。嗰啲鋁離子飲咗，除咗破壞個腦之外咧，就會黐住嗰個腸，令到個腸不能蠕動嘅。啊，跟住仲有啲係乜嘢？肺燥都係啊，食煙啦、飲酒啦，好多人個肺好燥。你發覺佢嗰幾日食得煙特別多，佢個大便就好差㗎啦，就冇肺陰。啊，仲有好多種嘅，呢啲係最常見。咁所以就跟住就最大家聽得多啦，就飲食不均衡啦，唔飲水，唔食粗纖維。啊，其實六大啦，我哋常遇到嘅便秘。唔明顯，唔明顯。你咪照鼻子菊花咯，呢啲就周圍都會興嘅，你照試啦。但係飛蚊咧，你如果真係行肝咧，佢好難舒服嘅，對眼好難舒服，一定要行肝。即係要清肝火，係清肝火。如果你已經有咗咧，就早瞓都唔係好明顯嘅，要食藥嘅。係啊，要食藥。係清肝火。通常我哋開草藥，係啊，龍膽草啊嗰啲，係啊。我想問乙型肝炎帶菌咧，自然療法有冇得醫嗰啲嘅？嗱，第一佢淨係帶菌啫，即係佢 positive 啫，啱唔啱？佢個 virus scan 係咪正常？正常。virus scan 係冇嘢嘅。咁你要佢變翻 negative 係咪？即係有冇辦法根治嗰啲或者？嗱，因為正咧只係代表佢曾經揩到啱唔啱啊？而你有個抗體佢咪正咯。啊！但係如果你話佢已經個 virus scan 唔正常咯喎，佢有1萬啊、2萬啊，第一係咩？我哋係行消炎咯。咁我哋消炎就係行膠質不可來咯。咁跟住咧就要搞掂個大便1日3次咯。因為當個大便唔好咧，個肝咧係好易發炎嘅。個肝經常都處於一個緊張狀態，因為肝嘅第一站咧係來自腸嘅垃圾同營養。腸嘅肝門靜脈咧，即係講腸嘅好嘢同衰嘢咧，就係有一啲靜脈帶去個肝度做分解，跟住排氣全身嘅。咁你就一定要搞掂個大便咯。咁另外咧，如果你講，因為而家佢淨係靜而佢冇任何 virus 嘅數目喺度咧，就當佢係正常嘅。有咧就要撳佢咯。咁另外咧，外國好中意用嘅就薑黃。
薑黃，薑黃就係印度好多煮餸都會落嘅。咁但係其實有一啲 grading 咧係純提取物嘅，佢入邊有個叫curcumin 啊，即係有個成分咧係幫助消炎嘅。咁我哋有時會加啲薑黃，咁我哋都成日幫人撳嗰個光黑素。因為呢啲人咧通常係點咧？光黑素3個都超標啦，係咪？另外就咩 virus count 由1萬、2萬、3萬、10萬我都見到，但冇試過行得就得嘅喎，冇嘢嘅喎，唔發燒嘅喎，就因為慢性。當然到最後可能啦，當人發當 can 咁樣。唔係你而家 virus count 係0啊嘛，係0咪唔使理佢咯，就做個保養咯，係啊。聽到。係，我想問下你咧，我朋友咧就有動植物曲張啊，佢隻腳咧兩隻腳都好多，咁樣食啲乜嘢點樣改善佢？第一咧，佢做嘅行業係咪細咗企？係。第一要轉行咯。係啦，轉行嚇，唔係因為我好多朋友就係去睇醫生，成日聽到醫生講啊，你嘅情緒咧來自咩啊？咁來自好多嘢啦，咁樣跟住我每次都話，會唔會來自你老公啊？使唔使轉咗個老公啊？就係咁都問啊。最直接係乜咧？就係佢個靜脈嗰個活返環性。咁抗氧化劑白藜蘆醇咧、松皮啦、菩提子雲咧大量食。第一，第二係咩？黏多糖有冇聽過 MPS？ 黏多糖咧係來自咩咧？金海參啦、Gamoline 啦、蘆薈啦，都好多黏多糖嘅，要食嘅。食咗落去咧，佢呢啲血管咧就會慢慢生翻好啲。咁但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因為佢嘅壓力往往都係比別人大嘅。除咗佢人本身好緊張之外咧，往往個人咧上半身都比較粗。即係你發覺呢啲人可能普遍咧對腳唔算粗，但係佢上身可以好粗大嘅喎，好肥大嘅喎。咁如果佢係咁嘅情形，要減肥啦。跟住佢床尾咧最好咧就有嘢擋住嘅，就買一條長枕頭晾住佢。咁跟住咧就叫佢老公咧就攞支即係冇添加嘅 baby lotion 啦，每一晚咧就捉住個腳喎。咁咪向上推將啲擠死佢，即係等嗰啲血咧倒流，等佢個壓力冇咁大。咁佢繼續瞓覺，係咪可以 relax 一晚咯？佢修補功能好啲咯，唔係食好多好嘢都補唔到。係啊。咁如果係即係譬如搽啲嗰啲叫做成人幹細胞得唔得㗎？我冇試過呢個 case， 我唔敢講。係啊，我冇試過。係啊。或者你行抗氧化就一定會好啲咯。即係譬如白藜蘆醇嗰啲，我睇過好多文章係對於所有退化性嘅問題，包括靜脈會有幫助。係啊。唔好意思，因為時間關係咧，最後一條問題，我最後兩條。我問一問啦。係。係邊集啊？食物敏感啊！食物敏感。況且 ADHD 咧係咪？呢個食物敏感嘅係咪？佢對啲菇藤都會敏感啊！你有冇戒菇藤啊？佢有冇食麵啊？麥製品係菇藤 ，wheat 啊，佢有冇食餅乾？係啦，呢啲就係咯。但係咧，你最好做個 profile， 做晒佢會唔會對呢啲嘢敏感，跟住揀嚟食？唔係咧，你真係跟傳統咧，你真係冇膽好食。係啊，呢啲一定係。嗱，奶第一位啦，係嘛？糖奶芝士啦，即係呢三格啦，跟住就係菇藤，菇藤來自麥製品 wheat， 所以麥餅啦，即係大部分餅都係麥㗎啦，麵包啦、公仔麵啦，全部都唔食得。越快樂越墮落啊！即係當你咧越食呢啲嘢，個人越開心啊！因為個原理係咩？佢一食菇藤咧，佢會有多敏源，個大腦其實會 high 啊！一食咗佢就 high 啦，佢咪坐唔定咯。所以你一定咧要將佢個菇藤攞走咯，跟住咧你話穩定佢咧，嗱你可以飲chamomile啦，洋甘菊茶，
係啦，洋甘菊茶，你就去啲花茶鋪都冇，花茶鋪好貴啊，45蚊杯。你喺 Internet 就揾 Chamomile 洋甘菊茶，你就訂1斤翻嚟，每一日咧就浸落即係用滾水揾啲滾水沖得嘅膠壺，就俾佢帶翻學校當水飲。係啦，當菊花茶飲。跟住咧你就上網睇 cranial cycle，cranial 就係頭腦啦 ，cranial 頭腦啦 ，cranial cycle 就係 sacrum 啊，底骨嗰個形容詞啦 ，sacral，therapy 啦，therapy 啦，咁你就揾咧係咪咧？揾佢個手法。咁其實最關鍵係咩？你每晚咧就由佢腳踭。佢瞓喺度啦，瞓晒喺度啦，你就摸住佢腳踭。咁你發覺喺度摸咧，你會見到佢好似有個脈搏跳動得好急嘅。你一摸住佢幾分鐘，佢就會 cool down㗎啦。咁其實就係用你嘅 vibration 影響佢變佢 cool down。跟住摸完左右腳踭，你有冇做過？係。明白嗱，你呢個人電學咧就係早20年㗎啦，需要喺你面上冇逗留一點痕跡，呢啲就你冇理由應該識嘅。